大家好，我係 Bonnie， 今日同大家分享10月最愛。喺影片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話，就記得喺下邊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10月裏面咧就迷上咗整好多唔同嘅咖啡啦。原本咧就想買一台咁樣半專業嘅咖啡機嘅，因為而家成日都喺屋企裏面飲咖啡啦。有時候咧唔想飲即溶咖啡咧，咁有一部機喺度咧都可以多一個選擇。可惜屋企裏面嘅位置有限啦，咁所以最後咧就俾我揾到佢啦。짜잔！呢個咧係 Mocha Pot， 係咪好可愛啊？佢係一個手掌咁大嘅啫。咁咧用佢嘅話咧，收納咧都會非常方便。咁佢呢個嘅話咧，每一次煮嘅時候咧，都要好似砌 Lego 咁樣砌嘅。咁首先咧，水咧就要裝到呢一個點點嘅位置，之後咧就喺呢度擺咖啡粉，然之後咧將佢哋組合翻一齊。擺喺個爐上邊咧，我就較細火去煲啦。佢嘅原理咧就係利用熱水沸騰嘅時候產生嘅壓力咧嚟去煮咖啡嘅。咁然之後就搞掂噶啦。咁出嚟嘅 espresso 咧，我就可以用佢嚟做 matcha latte 啦、mocha 啦、ice americano 啦，呢一啲我成日去 coffee shop 會點嘅咖啡啦。咁而家咧我都自己咧喺屋企裏面咧用呢一個嚟整啦。咁其實咧我 IG 咧都每一日咧都會有新嘅 story update。大家我究竟今日做咗啲咩，同埋我整咗啲咩咖啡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更加多即時嘅資訊嘅話咧，都可以咧去 follow 我嘅 IG。咁其實咧大部分嘅咖啡咧我都拍低咗嗰個製作嘅過程啦。之後咧我 upload 嘅 vlog 裏面咧都會有噶啦，大家敬請期待。好，之後咧就嚟到唇膏嘅部分啦。今次好開心啦，再次咧收到 Mercy 嘅邀請啦，咁佢就寄咗佢哋嘅公關品俾我試用啦。試色影片咧同埋用後心得咧，我應該已經 upload 咗噶啦，大家可以去呢邊睇下。咁喺咁多支唇膏咁多個選擇裏面咧，我最後咧最成日用嘅咧係呢3支嘅唇膏。首先講下一個組合先 ，Mercy 嘅 Velvet V13 打底，跟住之後咧再搽呢一支 DT10，呢兩個配搭超靚。咁因為咧 Velvet 系列咧佢哋係好持久啦，咁另外再加呢一個水潤唇膏，咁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個系列咧上咗妝之後嗰個水潤嘅感覺嘅，咁但係咧佢嘅持久度咧就稍為遜色少少啦，所以咧我就將佢哋兩個加埋一齊嚟用啦。好，之後咧另外一支唇膏咧就係呢一支 Mercy 嘅 V14， 呢一支嘅話咧佢係最貼近我唇色啦，就係我而家用緊嘅呢一支。素顏嘅時候或者化咗妝嘅時候，我想個妝感自然啲嘅話咧，我都會用佢嘅，單搽佢就已經好 OK 噶啦。之後咧嚟到零食方面啦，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咧好多食完之後咧卡路里會爆多嘅零食啦。今個月咧就介紹一個咧令到大家食得開心又唔需要怕肥嘅零食啦，就係呢個 Cake Sugar Keep Candy。呢一個咧係 Smart Sweets， 係一個加拿大嘅品牌嚟嘅。佢呢一款咧係水果口味嘅熊仔糖，咁佢嘅網站上邊咧都有同市面上嘅熊仔糖嘅呢一個成分表咧去做比較啦。咁佢咧嘅含糖量咧係比較少嘅，呢一款咧只係得3g 嘅糖，佢有21g嘅纖維。咁一包咧係120卡路里嘅，雖然咧佢嘅成分裏面睇落去好少糖啦，但係咧佢係同糖一樣咁好食嘅。佢嘅質感咧比起一般嘅熊仔糖咧就硬咗少少，仲有啲咬口嘅感覺，真係會食上癮，好好食。而家嘅話咧，只要我自己口痕想食嘢咧，我都會食佢啦。而喺大部分咧賣健身食品嘅地方咧，你都應該可以買到佢，即係賣嗰啲 protein 嘅地方，你都可以揾到佢嘅。話咁快咧嚟到影視方面啦，10月裏面咧我睇咗一套好好睇嘅電影，就叫做 Enola Holmes， 超好睇。女主角同埋個男配角好靚，亦都好細個。咁劇情咧就係講述呢個女主角 Enola 啦，咁佢係福爾摩斯嘅妹妹嚟嘅。佢一直咧就係一個好大好靚嘅，好似城堡裏面嘅屋裏面住啦。咁就係由佢媽媽咧一手將佢湊大嘅。有一日咧，佢發覺咧佢媽媽唔見咗啦，咁亦都咧兩兄弟咧都咧收到 Enola 寄俾佢哋嘅信咧，話媽媽唔見咗，咁佢哋就即刻趕翻屋企，想一齊去揾到媽媽嘅下落啦。咁喺當中咧，呢個女主角妹妹咧就唔想俾哥哥咧送去寄宿學校，所以咧佢就喺中間逃走咗，亦都遇上咗咧逃走皇室嘅王子啦。女主
主角咧最後咧利用自己嘅推理咧救咗王子啦，亦都咧揾到佢嘅媽媽。喺裏面咧我自己最中意咧係佢好多嘅台詞咧都好觸動到我自己。而成個古仔裏面咧，都俾到我咧有好多嘅思考同埋諗法啦。成套戲嘅結尾，我自己覺得用呢一句説話去結尾咧，令到呢個故事咧更加觸動人心，亦都更加深刻嘅。最後咧，呢個女主角 Enola 咧，佢就話 My life is my own and the future is up to us。希望呢幾句嘅台詞都可以鼓勵到你啦。最後唔少得嘅，梗係同大家分享韓劇啦。最近咧就睇緊 Suzy 同埋南柱赫嘅 Start Up 我的新創時代。我原本睇嘅時候咧，以為金宣虎咧先係男主角，跟住之後咧仲覺得南柱赫喺呢套戲裏面咧，佢演技係非常之大進步，我覺得係。咁但係咧，當我知道佢係男主角之後咧，我自己又有少少嘅失落。因為咧，硬係覺得咧佢嘅氣場唔係好夠，睇落去唔係好似男主角嘅感覺。咁不過我自己覺得係都係呢個角色上邊嘅發揮有限，佢都唔可以睇落去好有氣場。自己亦都有少少嘅偏心啦，因為我上次睇完《找住幽靈》之後咧，好中意金宣虎呢一個演員啦，咁所以亦都好想咧佢係呢一套戲嘅男主角。好，咁不過咧講翻劇情咧，呢一套劇裏面咧係講女主角徐美達，佢細個嘅時候咧同家姐親眼目睹咧佢爸爸喺職場上邊俾人打啦，翻到屋企咧佢媽咪亦都唔諒解點解佢爸爸要辭職，所以咧最後佢哋要離婚。之後咧我哋女主角即係呢個妹妹咧就跟住佢爸爸去生活，而喺不久之後咧，佢爸爸咧就因為過勞咧而喺巴士上邊死咗。咁而喺當中咧，我哋嘅男配角韓志平咧，同呢個女主角嘅嫲嫲咧，因為一啲嘅原因啦，咁佢就假用咗報紙上邊嘅一個名南道山，就係呢一個男主角嘅名嚟嘅，而用呢一個名咧去寫信俾女主角。咁因為嗰啲信咧陪伴咗女主角一段好長好艱難嘅時間啦。咁當佢哋大個咗之後咧，因為創業，亦都同時因為男配角咧想去保住堅守住女主角嘅呢一個幻想啦。咁而佢哋三個人咧就相遇上，就有一連串嘅故事發生啦。喺當中咧，佢除咗講到愛情同埋親情呢一啲嘅感情線之外咧，最重要咧，佢講到好多喺創業時候嘅辛酸啦、艱難嘅地方啦，亦都咧有好多被社會嘅不接納同埋拒絕嘅事情。而最後咧，亦都我覺得係一個幾特別嘅題材。我覺得好似最近嘅韓劇裏面咧，好多咧都講到呢一樣嘢，就係錢同夢想嘅衝突，亦都同家人、社會上邊對佢哋嘅睇法又好唔一樣，係對於追求夢想嘅呢件事上邊咧，好似影視上邊有越嚟越多嘅作品咧去表達出。好，以上咧就係今次嘅10月最愛啦。唔知以上邊一樣嘅產品你有興趣啦，又或者邊一套劇你有睇過，又或者你有興趣去睇嘅呢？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啊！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影片啦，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手指公我。想睇我劇情片，記得喺呢邊撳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再做個中意嘅話，唔記得分享俾朋友仔睇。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